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早晨啊！歡迎嚟到百雞誌頻道咧，我係 Man 姐。今期 Man 姐咧同大家嚟去探討翻一下啦，就係呢一個御風名門佢嘅26棟全新家居客。我相信御風名門呢4個字真係令到好多朋友望而卻步嘅，因為覺得佢哋嘅車位啦同埋其他問題啦，好似好揦脷咁。但係咧，拋開嗰啲問題唔講啦，御風名門佢呢一個價位喺呢一個地段，同埋咧佢嘅實用率嚟講，都係值得我哋嚟去考慮嘅。如果你話冇停車位嘅話咧，好似如果係冇車嘅朋友咧，真係影響唔到幾多嚇。真係影響唔到幾多。當然咧，佢嘅物業啦，同埋佢嘅一個小區嘅園林啦、內園嘅景觀啦，同埋佢嘅運動器械嘅話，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因為咧，成個坦洲嚟講，冇幾多個樓盤係直情係冇樓盤可以做到有8個球場同埋2個泳池嚟嘅。如果呢個地段，佢隔離仲係坦洲最大嘅賣場、最大嘅商場，又完成啦。所以喺御風名門嚟講，依然係好多朋友會 follow 翻嘅。然之後佢都會中意呢個盤。咁我哋而家嘅26棟全新家居咧，佢係2梯4房嘅，咁分別咧係會有翻01嘅單位、107房嘅3加1房，咁佢總價係會去翻到140萬到148萬之間，因為01單位佢一入門口嗰個入戶花園送得係超多嘅嚇，咁02單位同埋01單位相對嚟講，佢入戶花園就送得少咗。但係佢價位相差咗成10萬蚊，即係等於會去翻到130到138之間嚟嘅喎。呢個咧就要視乎翻個人嘅一個情況啦嚇。咁03戶型咧就係非常之暢銷嘅一個89方，做到咗4房2廁，但係佢只有2間房係大啲嘅，另外2間房咧相對嚟講係比較細嘅嚇，比較細嘅。當然，如果你係做翻到2間大房同埋1間細房嘅話咧，佢嘅舒適度會更加之高。咁呢個89方佢嘅一個總價會去翻到123萬到128萬之間嚟嘅，會去翻到100呢個價位，我覺得咧係 OK 嘅，係120幾萬可以攞低嘅呢一啲精裝房嚇。咁仲有一個04單位咧，就係一個橫廳嚟噶啦，110方嘅戶型，佢個總價會去翻到145萬到150萬之間。咁我想要着重咁講一下呢一個04戶型110方嘅，因為咧佢嘅呢一個戶型係非常之靚仔嘅，喺成個御風名門嚟講，所有嘅橫廳裏邊，我覺得呢一個橫廳佢望出嚟嘅視野咧係勝過以往嘅呢幾棟嘅，比如話28棟、29棟、30棟、31棟呢幾棟會勝過呢啲橫廳單位嘅，佢成個橫廳望出嚟嘅景觀嚇，同埋咧佢仲有一個我非常之欣賞嘅地方，就係佢有一個8.1米嘅超長大露台，咁而家嘅話咧，我哋即時上去10樓嘅示範單位裏邊實探一下。OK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而家咧係上到嚟咗御風名門26棟嘅10樓呢一度睇翻個示範單位。咁前邊嘅01、02單位咧，分別係107方嘅。咁呢一邊嘅03、04嘅單位咧，分別係89方同埋咧110方嘅橫廳嚟嘅啦。咁我哋首先係睇翻到呢一個89方嘅積數先。嚟，我哋望翻一下呢一個戶型圖。首先呢一度入戶花園，呢度會有個結構拉板。呢一度咧係送一半嘅積，呢個結構拉板係全陣送嘅。跟住咧露台入翻嚟廚房啦，佢係可以按照佢嘅戶型圖嚟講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做到4間房嘅。但係咧，我個人認為，如果你做翻到2加1房嘅話，會更加之舒適性會更加之高嚇。咁而家呢一個積數嘅話咧，佢嘅總價就會去到123到128萬咁，亦都係為個14000左右嘅一個均價嚟嘅嚇。嚟，我哋首先入嚟嘅話咧，就會睇到啦，呢一度係會有一個6個方嘅房嘅，呢間房係6個方嘅。咁如果你放翻一個榻榻米啦，或者係做翻一間書房嘅話，都係 OK 嘅嚇。咁如果你話想做間再大啲嘅房嘅話咧，就有少少牽強啦。過翻嚟可以睇到成個餐廳同埋客廳咧係連埋一齊嘅。其實都幾大下嘅，可以睇到成個視覺效果係 OK 嘅。因為咧佢嘅示範單位係將成個露台剝咗出嚟，跟住做咗一整個
風窗面，睇翻出去嘅景觀視野咧係會睇翻一啲村屋喺晒呢度嚇，睇翻到村屋。所以嘅話，如果你想要開揚啲，咁然之後你又唔介意前邊望到村屋嘅話咧，呢一個係 OK 嘅。畢竟佢嘅total 係123到125之間嘅，咪先？餐廳位可以睇到啦，放住個露台啦，放住個圓台嚇，圓台嚇。廚房咧真係唔大嚇，真係唔大。其實咧就係夠用咯，夠用咯，一個人煮飯就 OK 噶啦嚇。咁裏邊咧係仲會有翻呢啲收納櫃喺呢度嘅，呢一 part 佢係做咗收納櫃嘅所以嘅話你個雪櫃咧係有位置放嘅。出邊咧仲會有翻一個露台，呢個露台咧就 OK 啦喎，呢個露台係朝翻南向嘅，朝翻西南向嘅，所以嘅話咧佢係可以望到我哋嘅太陽，曬到太陽，然之後咧就唔驚話晾衫會唔乾啦嚇。我哋嚟翻到呢一間房啦，佢放嘅係1米嘅床嚟嘅，但係咧佢會有衣櫃喎，呢度係有 set 到衣櫃喺晒度嘅。所以咧呢一間房係中規中矩，唔係大都唔係話細。如果你話你想要再大啲嘅話咧，就將張床同埋嗰個飄窗台嗰度拍起身，做翻一個榻米就得噶啦。睇一下公廁啊，公廁嘅話其實都 OK。我點解話佢做唔到4間房咧？因為呢一度咧佢係做咗衣帽間。當然啦，如果係做4房嘅話，呢度就係一間細細啲嘅房，跟住後期佢嘅洗手間會喺呢一度開門，跟住咧就會成個主人房係 OK 嘅。如果佢喺呢一度開門嘅話，好似你遮住晒嗰個衣櫃嘅位置啦。所以話點解我話，如果你係做翻到兩間大房同埋一間細房嘅話，佢嘅舒適度就會高翻好多啦嚇！1米呢度係放住1.5米嘅床，而亦都唔會影響話你放翻1.8米嘅大床。嚟翻我哋望一下裏邊先，裏邊仲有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佢係夠用嘅。同樣呢個洗手間個位置咧，佢係一個全贈送嘅質素嚟嘅呢個洗手間嚇。嚟，我哋再行翻出嚟睇另外一個質素先嚇。89方嚟講嘅話咧，佢御風美門已經係好耐冇出過呢個質素嚟噶啦。睇翻呢一個質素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大一個細，睇到呢個質素先。110方嘅橫廳嚟嘅，橫廳嚟嘅嚇。嚟可以睇到呢啲積啦，都係送一半嘅積啦，同埋呢個結構拉板呢一度咧係全贈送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呢啲飄窗台位咧係全贈送嘅。嚟翻到呢一度，我啱先出片之前嘅話，大概就望咗一下嘅。咁呢一個橫廳嚟講，佢望出去成個視野咧，係比以往嘅橫廳嘅一個視野咧，係會更加之闊落啲嘅。同樣呢度係作為一間房，大家可以睇到地面嗰度寫到係6.8個方嘅，6.8個方嘅，呢間房唔細噶啦，唔細噶啦嚇。嚟翻到啦，可以睇到成個橫廳。橫廳嚟講嘅話，我一直都係建議大家嚟去做咩咧？即係將成個露台推出去，跟住話咧出邊仲有成米幾嘅，所以咧你成個露台推出去封窗之後嘅話，成個廳就會非常非常之大噶啦。你110方個廳嘅話咧，做成橫廳，完全可以係做到好似845方嘅廳咁樣噶啦。我哋再過去望一望嗰個廚房。橫廳個廚房咧，佢細係一定噶啦，細係一定噶啦。但係呢一度咧又 OK 喎，即係基本上2個人喺度操作咧，係唔會有太多個阻滯啦，係咪先？嚟，我哋呢度第3間房，咁仲有橫廳嘅一個唔係幾好嘅地方咧，就係基本上係房間基本上係朝翻西北噶啦。即係等於4間房，有3間房係朝翻西北噶啦。嚟望一下公廁同埋隔離嗰間房，隔離呢間房係一樣嘅，但係有啲唔同咧，就係佢個飄窗台卜咗落去。飄窗台係完全係卜咗落去嘅，可以睇到嚇。主人房佢其實成個主人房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，可以睇到。同樣嘅話，佢可以睇到4間房，只有1個房間係有飄窗台係唔可以卜嘅，其他呢啲飄窗台全部係卜咗，發展商幫你卜咗佢嘅，裝修好晒嘅。嗱，
裏邊個洗手間都係非常之大嚇。咁呢一個價位嘅話咧，佢總價咧就會高咗啲啦嚇。呢個總價咧就會去翻到幾多咧？去翻到145到150萬咁。145到150萬，佢其實單價嚟講都係唔貴嘅，都係圍過咗14000出頭咁樣咯。嚟翻過嚟睇翻嘅呢一個咧，就係我哋107方嘅呢一個質素啦。同樣望翻一下我哋嘅戶型圖先。咁呢一個107方佢嘅賣點嘅話，基本上就係大同小異，同以往嘅呢一種傳統嘅樹香冇咩區別嚇。嚟，我哋睇翻下，同樣睇翻嘅都係示範單位嚇。入門呢一度咧，佢就做咗一個書房嚟嘅。同樣咧，佢出邊仲會有翻個露台喺度。不過呢個露台佢個作用並不是十分大嚇，並不是十分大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喺度晾衫，基本上係唔會有太大嘅可能性嘅嚇。跟住嚟翻可以睇到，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而家呢一個示範單位咧，佢係有少少港風嘅。成個廚房望翻出嚟一整條，但係呢一種風格嘅話咧，佢就有少少斜光，有少少斜光啦。可以睇到成間屋嘅光線並不是話好光亮、好透亮咁。呢個咧就會比較適合我哋一啲唔係中意屋企太光、太遮、太光嘅人啦。望翻嚟呢一度咧，可以睇到咧，佢因為佢呢一個戶型咧，佢係東南向噶啦，所以咧佢望翻到佢成個視野望翻出去係 OK 嘅。呢個路邊，跟住咧行前少少右轉，喺呢一個位置呢一棟又行前少少右轉，跟住咧就係優越城嚟噶。呢一度因為佢係內部路嚇，所以咧佢就唔需要話驚到好似好嘈啊或者點樣，係咪先？嚟再望翻一下每一間房，每一間房嘅話都係差唔多嘅，每一間房大細係差唔多嘅。呢一個質素嘅話，因為佢送得多，即係啱先門口嗰個位置送得多，所以佢嘅呢一個總價就相對嚟講會去到84到148啦。同隔離嗰個02單位相差咗成10萬蚊，相差咗成10萬蚊。如果話大家話其實冇乜必要啦咁。可以揀翻到02單位嚇，02單位同呢度一樣嘅，只係入戶花園嗰個位置送得多啲。嗱，呢張床都係米半嘅大床，係做到3邊落床位，但係嘅話你完全有足夠位放翻到1.8米嘅大床，甚至去到2米嘅大床嚇。同樣呢一度而家所有嘅佢嘅首期都係15%，都係15%。係一個精裝交付嘅，咁佢亦都係一個全新加推嘅一個流動，所以嘅話目前嚟講咧，佢嘅可選擇性嘅樓層咧係比較多嘅嚇。所以嘅話咧，如果你話大家一直有 follow 翻裕豐名門呢個盤，又想要細則嘅話咧，咁不妨去實地考察一下嗰個03單位，亦即係89方嘅嗰隻單位嘅。係 OK 嘅嚇如果你話想要或者係想要了解更多詳細嘅細節嘅話，可以喺後台嗰度 call 我，或者係首先訂閱一下我嘅頻道先。OK，咁我哋今期嘅裕豐名門全新嘅一棟26棟咧，就分享到呢一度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